志豪啊，今日部分地區可能會有啲雨喎。係啊，思齊，大家記得帶遮啦。先睇下分區氣温啦。截至上晝8點，各區嘅最高氣温介乎28.1至到30.8度。至於最低氣温就介乎25.8至到28.4度。轉睇衛星雲圖，1號戒備信號係現正生效㗎。喺上晝8點，位於南海東北部嘅熱帶低氣壓集結喺香港嘅東南偏東大約570公里。預測部分時間有陽光，有一兩陣驟雨，日頭酷熱，市區最高氣温大約34度，新界再高1、2度。稍後局部地區有雷暴，吹和緩嘅東至東北風。展望聽日稍後驟雨增多，風勢逐漸增強。週末期間間中有狂風驟雨同雷暴，雨勢有時較大，海有湧浪。下星期初嘅天氣短暫好轉，而去到下星期中期天氣就顯著轉壞。預測今日上晝嘅空氣質素健康風險，一般同埋路邊監測站都係低至中嘅水平。預測今日嘅最高紫外線指數係10，強度屬於甚高。跟住睇埋各大城市嘅天氣。江門雷暴，廣州雷暴，澳門驟雨，惠州雷暴，潮州落雨，廈門雷暴，上海多雲，北京天晴，瀋陽天晴，首爾多雲，大阪、東京落雨，胡志明市落雨，馬尼拉雷暴，墨爾本多雲，悉尼天晴，布里斯班多雲，奧克蘭驟雨，溫哥華多雲，三藩市雷暴，洛杉磯驟雨，紐約天晴，多倫多驟雨。倫敦多雲，巴黎天晴，阿姆斯特丹落雨，法蘭克福多雲，蘇黎世落天晴。天氣先講到呢度啦。